大家好，我係 Kelvin。由於香港嘅罪案越嚟越嚴重，騙案橫生，保安局局長講，1至10月每日超過100宗騙案，增幅超過50%。講估係咁就好啦。CC 工作室懇請大家盡量提高警覺，保障自己嘅私隱財產，唔好俾啲匪徒有機可乘，唔好再加重政府嘅負擔。Patreon 馬上轉私隱設定。電郵、社交媒體更換密碼。如果你認為你任何一個賬戶有風險，直情成個鏟咗佢，包括 WhatsApp、Signal、IG、TG 等等，盡快將所有資金調離危險嘅地方。你對我哋嘅支持重要，但你哋嘅安全更加重要。盡我哋嘅公民責任，打擊全香港最大嘅犯罪集團，人人有責。我哋嘅網台工作室經已開啟咗 IG account， 想收看最新嘅突發內容、新聞評論同埋節目資訊，即刻 follow。走出去，放眼世界，增長見聞，唔好做井底之蛙。你想原地踏步，定係屢創新高？逢星期二兩台聯播。笑談中國經濟，有我 Kelvin 同埋堅尼地正經馮智政。講先，唔好話俾人知啊！唔好話俾人知啊！乜嘢？千祈唔好話俾人知啊！乜嘢？唔好話俾人知咩啊？唔係我唔好話俾人知，唔好話俾人知。我哋有討論過，阿習大大同阿普京討論過150歲啊！哦，你講呢一單，唉，即係喂，最重要呢單新聞嚟噶嘛？呢啲諗下，即係我哋要愛國愛港，順從呢一個中國嘅意思，早啲同所有人講，唔好傳出去，係咪好重要咧？哦，OK，我而家先 get 到 Jackie 風話，大家千祈唔好再傳再講習近平主席、普京同埋金正恩將軍談論器官捐贈活到150歲啊嘛，我哋唔會再講噶啦。冇錯啊，唔好講啊，千祈唔好同人講，佢哋3個講器官捐贈活到180歲，你150歲啊！我想問喎，呢單嘢有幾敏感啊？其實我真係唔明點解要同全世界講。好嘅 point， 我同 Jackie 諗法完全一樣。喂，而家講緊阿普京唔係問你阿習主席邊度活摘器官啊，唔係講呢樣嘢啊嘛，大佬。同你講，玉林狗肉好食，聽聞隔離又有個場。喂，係啦，喂，你普京唔係同阿習主席講，喂，阿習主席，可唔可以幫我摘兩？喂，我睇中咗你，首先閱兵有個女兵，唔係有個壯兵好堅壯，我想要佢個腎咁，你唔係講呢樣嘢啊嘛，大佬，你純粹係科學探討就，哇，嚟緊呢，即係器官移植啊，人可能會即係身體健康啲喎。喂，咁你器官移植？好老不嬲都有噶啦，而家都有㗎。咁多年啦，佢技術香港最出名咪咩咯？係咪先？可能調翻轉，阿習大大可能下一句同佢講：哦，你叫阿邊個上嚟啊？我哋有個局長叫阿寵茂做肝好叻㗎，阿普京你要唔要？冇錯，一個寵茂做肝好叻，啱啊！唔係喎，邊個都係肝專家嚟㗎嘛？阿藥倍安心嗰個又係肝㗎。咁好似肝嘅，好似係。咁得啦，咁啊變產業鏈啦，你兩個一齊去排個肝，香港一齊做。係啦，喂，呢啲器官移植手術，呢啲器官移植科技不嬲都有㗎啦。不過咁，你又好少移植完之後150歲嘅呢個，所以話習主，我明白，因為習主席佢實在太過為佢哋嘅生物科技驕傲。係嘛？因為你正常你即係嗱，我唔知人哋同佢講，譬如我同 Jackie 傾開偈 ，Jackie 就哇，即係近排睇嗰啲 journal 啫，好似話咧，喂，啲器官移植越嚟越好啊！即係，唉，即係大家越嚟越都健康啊嘛。咁嗱，正常我都會話啊，係咩？咁啊係啊，喂，即係希望可以減少啲人類嘅絕症，係咪？唉，即係幾多？即係我如果譬如我代入阿習主席啊，嚇，即係我就會話係咯。喂，即係前排我哋見到有幾多不幸嘅個案，哇！嗰個大肚婆個肚幾咁大，個細路女幾咁細，就係因為患上咗絕症。但係我國技術昌明，係咪幫佢喺芸芸嘅捐贈者裏邊揾到我哋用 AI 啊，
我哋用 AI 揾到一個合適嘅內臟，即刻就移植咗，而家一家團聚啊！即係喺呢個咁樣嘅國慶前夕啊，大家一齊國慶過咩？過咗咯，OK， 唔緊要，唔好理啦，OK， 唔好理啦，未過啊，人哋係咪？國慶11啫，大佬。係喎，11嘅，唔好意思記錯咗，啱係啦，即係11國慶前夕一家團聚啊！真係即係幾咁偉大，幾咁為人為後謀福祉嘅科技，咁講咪冇事咯。啊，佢又爆響口。但係咁樣講都有事啊，因為如果佢同人講話，哎呀，如果你睇下香港同埋中國嗰度而家達成咗個聯網，啱啱上年先有單 case，有小培妹個心臟就喺深圳定喺廣州嗰度運過去，然後救到香港嘅小妹妹，真係幾好啊嘛。咁如果一個唔無覺意，阿金正恩同佢講，哦，換心咁容易㗎。How's Mr. Lee？ 阿李生咧，阿李生都係心臟病喎，你都係泳池啫。嗱，即係我哋都講過呢個黑仔強，真係黑仔，真係咪先？喂，平均中國嘅偉大領導人咧，係平均88歲嘅，即係聽聞非官方統計，即係我冇計都知啦，咁樣，即係80幾歲。咁大家都有眼見到啦，係咪先？你見到逢係嗰啲咩？幾多大嗰啲咧出嚟，好似咪你閱兵嗰陣咪見到咯，Walking Dead 咁樣行出嚟，全部咁樣出嚟，咁你睇都知80-90歲啦，係咪先？喂，阿黑仔強好似係60幾嘅大佬，好後生，好後生，唉，真係咁嘅樣，真係黑仔嘅就 OK。所以黑仔強都會問嗰個問題㗎，咁你又話器官移植150幾，我 cut 一半都冇喎。係啊，所以真係好詭異啊，咁樣咁所以咧嗱，而家搞笑啦，即係而家本來你即係喂呢個，你諗下呢個3連環嘅活動，由你上合係咪目的投靠啊，係咪轉陣營啊，投靠棄暗投明，脫離呢個美帝嘅懷抱，係咪即係咪脫離美帝嘅魔掌，進入咗你中俄大陣營，鋪天蓋地係咪？我哋陣間會講上星期係咪連嗰啲 Jack Sullivan 嗰啲都彈翻出嚟，係咪咯？呢個美國外交大失敗，好啦，再下一城9月3月兵，哇！左邊呢個金正恩，右邊普京，陣間仲有金磚四國，陣間先講。喂，嗰種咁嘅東升西降，嗰種咁樣嘅重塑江湖新秩序，嗰種咁嘅大佬風範出晒嚟，點知全世界即係離晒譜，講嚟講去淨係講150，係咪？即係你話即係幾咁情何以堪？所以嗱，我哋再講一次，唔好再講習主席同普京講器官移植嘅嘢，唔好再講啦。央視全面封殺啦，咁啊 Reuters 咧都係要將條片下架嘅，咁所以我哋就唔好再講啦，咁樣咯。但我真係想問，其實真係呢單嘢，如果佢唔係佢哋真係封殺嘅話咧，我懷疑琴日已經唔見咗呢單新聞嘅啦，或者前日已經冇人再睇呢單新聞嘅。咁鬼小事，大佬啊！你3個領導人亂咁講嘢嘅嘢都唔係第一次發生啦，係即係有個陰謀論嘅，就話普京係咪過你一棟？我覺得唔係嘅，我覺得普京千里迢迢係嘛嚟到佢又唔係，其實普京又衰嘅，係咪？你3個人聚首，你講下其他嘢，你好多呢個世界咁多話題。係嘛？你可以講下吹好拗唔拗講器官咁敏感嘅啫。就係咯，喂，你可以講下就話，個特朗普啊，俾我玩到妥妥令嘅。我又唔退兵，我又繼續揼呢個烏克蘭，係嘛？又得。你講下就話，喂，中國同我買多啲天然氣喎，呢排我宅地喎，又得。係好多話題，好講唔講？你講器官，即係話普京佢真係好有興趣呢方面。或者調翻轉同佢講話，我有技術，你係咪有貨源啊？係冇乜技術，你都唔夠中國勁噶啦，咁樣係嘛？跟住就變咗咁樣咯。乜你講得啱嘅，即係如果你唔講，其實嗱，我又要講，我之前我係覺得啲外國媒體有乜咁大驚小怪咧？係嘛？喂，你即係有乜？喂，唔好話器嗱活摘咧就唔敢講嘅，OK。但你話器官販賣呢樣嘢，都眾所周知啦，呢樣嘢有晒紀錄片，你哋啲外國外媒記者嗱，我幫手譴責埋一份啊，有冇做功課噶？係咪啊？中國器官交易呢樣嘢源遠流長，係咪？文獻都有記載啦，大佬有價有市，你都唔做功，都大驚小怪。呢度啊，我認為呢班咁嘅外媒啊，全部都欠法輪功大紀元一個道歉啊，係咪先？喂，不過而家咧。
未必係嗰啲嚟嘅。你大佬好辛苦啊！你諗下以前喺香港嗰陣時咩法輪功嗰陣嗰個表演 show 咧，你有冇見過啊？喺呢個有梗有啦，呢個係彌敦銅鑼道嗰個灣又有。佢嗰個係要瞓喺度瞓好，好耐噶嘛，瞓足成日嘅喎，係啊嗰個係，即係嗰個 show 咧，嗰個咧個 demonstration 好癲嘅嗰個係。咁但係你調翻轉咁睇咧，即係其實活摘咧就未必係真嘅。喂，但係某啲城中富豪無端端換腎好方便同好快，又或者翻個大陸就換咗個腎翻嚟，都唔係娛樂版都講好多次啦，係嘛？淨係歷史，即係呢啲就係紀錄片節目嚟嘅，呢啲係即係大家話，唉，你哋喺度中傷嗱活摘，我哋唔會講嘅 ，OK， 但係器官買賣呢啲有價有市都知啦，因為當年死刑係可以做噶嘛，死刑犯係可以攞嚟做器官，係近幾年先取消咗啫。不過所謂法律上取消咗啦。所以成件事咧，真係好妙啊！成件事即係已經好多無限咁多話題，譬如話。即係我唔知你台有冇講啦，即係譬如我哋台我同傑斯講咗，係咪即係閱兵呢件事本身經已係即係荒謬都之至啦，基本上啊，但係呢 part 我哋唔好再嘥，即係我唔嘥時間再講啦。咁然後去到而家成個世界去關注你就係嗰個器官買賣呢樣嘢啦，即係咁講，即係你即係好明顯，普京講嗰樣嘢咧，我認為就你唔應該一下聯想到器官買賣嘅，你嗰啲器官移植噶嘛，係咪先？即係呢個 biotech 嘅範疇嚟噶嘛？點會突然間會去到器官買賣呢樣嘢？咁即係話大家對你嘅既有印象就係嗰啲咁嘅嘢咯，係嘛？咁你想塑造一個咁嘅天朝大國江湖新秩序，唉，就真係實在有啲可惜。有啲可惜。我又唔係咁講喎，我覺得咧，今次呢一個即係江湖新秩序咧，應該已經達成咗咯喎。嗱，我哋睇翻就係即係我哋先一開始上合嘅時候，穆迪就已經去咗啦。我哋上個禮拜有講到啦，閱兵嘅時候萬國來朝啦，係咪先？哇！你真係你唔好話啦，澳洲啊可以有一個唔知邊一個州嘅外長又過去啦，跟住韓國同日本都有一個過咗去啦，係咪先？你台灣都有個過咗去啊，係咪先？起碼洪秀柱好明顯見到嗰個喂好大個洪秀柱喺後邊喎，企正中間位喎。冇錯，即係嗱，你引我先講㗎咋，本來都唔諗住講㗎。喂，大佬，即係國民黨派代表去呢件事，我覺得真係冇得頂啦，即係 marvelous 啦，係咪？即係話習主席你哋貴黨共產黨喺抗日期間能夠奪取咗呢個江山，都實在非常之英明啊！我哋呢叫咩風度？係咪？我哋國民黨嘅派代表嚟啊！我哋顯示我哋風度，同你一齊係嘛？喂，洪秀柱講咩？我哋要記住呢段歷史去啊，大佬。但我覺得洪秀柱佢係啱嘅，我同你唔同啦，我係贊成洪秀柱。不過我覺得佢企錯位啫，佢企翻習大個位咪得咯？呢壇嘢我打噶嘛，大佬，你冇理由企我喺後邊，我冇理由 back bench 啊嘛，大佬。企習大個位，洪秀柱佢直視我都唔知佢敢唔敢啊，大佬。OK， 嗱，逐單講，我哋逐單嘢要回應一下嘅，唔係即係要 follow 一番中人。OK， 嗱，上星期我哋講印度啦，嗱咁就走咗去呢個上合開會議咁樣啊，咁我同你喺度傾緊呢樣嘢，咁我就話啦，而家美國咧就扮到就咩咧，我哋咪過去咯，係咪先？我又提翻即 Jackie 都提咗，喂，兩個競爭對手嚟嘅，中國對印度順差1000億，印度對美國順差500億，我問兩個問題啫，第一，你要挽救印度出口啲商品賣去邊個？係嘛，賣俾邊個 ？OK， 好啦。今日咧，我哋錄音期間咧出咗最新數據，非常之好，嚟得合時，就係最新8月嘅中國出口，哇，妙啊！我即刻擺咗出嚟又係辛苦晒 Jackie 啦。好啦，4.4%，比想象中大跌，唔緊要。嗱，4都係正數 ，OK， 我哋客觀咁講，喂，增長都唔錯啊，係咪先？你講到哇咩冇訂單啊，喂，增長啊，嗱，魔鬼在細節中，出口美國大跌30%，第一。咁但係點解都有正數咧？咁樣有乜嘢？因為去東南亞10國加咗22.5%，去歐盟多咗10%，最恐怖嘅係對非洲都加咗26%，拉丁美洲又撐下。又你呢樣嘢，冇錯，你見到啦，即係歐盟10%係算數啦，咁樣。喂，東盟同非洲，非洲再講一次，我哋唔敢睇小非洲，但係你嗰個訂單個價格斷估唔會靚仔得過美國。大家要記住，你唔好睇個出口額呢樣嘢，呢個係個 revenue 嚟嘅，永遠中國仲有個 revenue。你睇美團 revenue 都增加噶，係嘛？不過順利跌99%咁解啫嘛。
OK，呢個喂出口額呢個 revenue 嚟㗎，唔係個純利嚟㗎。你唔知道成本咁。喂，我諗你稍稍做過出入口貿易，你要知道出口美國單嘅單價，同埋出口非洲單價。嗱，我唔敢。OK，嗱，我先唔好下一個咁早嘅先入為主，揾網友答我。有冇網友係做過非洲貿易或者做過美國貿易？你話俾我哋知。嗰個單我哋有個同事做過非洲貿易嘅，係啦。哇，堅尼地呢 part 真係，我成日覺得我真係厲害。我哋有個同事係做過非洲貿易，係啦。但我同你講啫，除非好 specific 嘅產品，否則一般產品你而家係 in general 加咗26%啊嘛。你想買你買件 T 恤啊，你去到美國嗰間 Gap 去買一件，同埋你去到即係菲律賓嗰間非洲嗰間 Gap 去買，你都真係爭一倍價錢啦。所以你出到嚟個效果係啲乜嘢咧？你加咗26%嘅額度，即係簡單嚟講咧，就係錢就加咗16%，分分鐘係加咗3-4條船嘅喎。你加多咗3-4條船咧，喂嗰啲運費喺度嘅喎，即係唔係賺得翻嘅喎，可能係。其實你嗰啲係好靠中國政府補貼，你都要知道。好啦。出口東南亞嘅嗱，東南亞要諗呢個問題啦，我係咪繼續無止咁食你中國啲貨咧？大佬，印尼就開始出咗聲話唔係啦，印尼淨係出事添嘛，你咪出聲，人哋出咗事添嘛，大佬啊！即係我諗大家，我諗大家就知啦。我估堅尼地都有講啦，即係印尼嗰個動亂啦。我哋啱啱先翻新聞啫，所以可以 OK 嘅。呢個都值得。我哋將新聞調咗去呢一個 Cynic Analytica，因為跟住然後我哋再反而係出口轉內銷，啱啱會上堅尼地啦。OK，嗱呢啲真係要係堅尼地團隊先做到咁。因為大佬大家唔係好成日都會留意印尼，即係我有留意多少少就係因為我覺得佢東盟裏邊嗰多個潛質嘅國家啦，即係人口多、好後生咁樣啦，咁同埋啱啱嗰個新嘅嗰個總統係嘛？定阿大拋和即係佢都過癮噶嘛，因為個副總統係上任阿域多多嗰個仔咁樣啦。嗱，呢個動亂唔係直接關中國事，但係印尼嘅經濟問題就絕對關中國事。呢個成個東南亞都係。好啦，佢應該唔關中國事㗎。印尼今次動亂成因係咩？係貧富不均。你班咁樣嘅立法會議員竟然可以加咁高人工，但係民間冇啊嘛。民間點解冇呢？成個印尼其中一個好重要嘅產業呢係製造業嚟嘅。而近年呢，印尼嗰個同中國嗰個呢係有逆差㗎。佢食緊中國產業多過出口俾中國㗎。然後印尼都問緊。咁我嘅輕工業唔使撈啦，係嘛？係咪先？係啊，所以要嗱，即係留意住堅尼地點樣分析，就係話東南亞嗰個政治變更會唔會變得越嚟越右啊？呢樣嘢梗係如果當佢哋所謂右，即係保護佢哋自己國家利益嘅話咧，你就一定會變成中國競爭對手，一定係噶啦嚇。OK， 好啦，咁所以你去翻中國嗰度就係話，你中國繼續要頂住佢條數，要繼續增加產能。繼續出口 ，OK。第一樣嘢，你見到呢個出口條數，咁佢內卷係繼續持續。第二，佢同印度點搞呢？我哋去翻印度個 partner 咁樣。好啦，好玩嘅，補充2點，跟住出到嚟之後呢，特朗普又繼續抽水啦，好好笑啊！我唔知 Jackie 有冇睇嗰個True Social 啦，OK。有啊，貼咗出嚟。哇！真係佢話：哎呀，我哋而家冇咗俄羅斯同埋印度啦，佢投向咗中國啦，願你哋永遠繁榮長存啦！喂，真係嗱，你可以話佢好酸又得，我就覺得佢真係抽到水都乾啦。但係我覺得呢個係勁搞笑嘅，或者唔合乎外交禮儀嘅嘢喎。你諗下以前呢個句子係唔出得街噶嘛？你諗下，我係嗰個嘅 let's say 我係美國駐印嘅嗰個嘅外交官。我收到大老細講句咁嘅嘢出嚟，咁我點做啊？我做啲咩好啊？係啊，冇錯。喂，你講呢個外交禮儀咧，其實即係嗱，我哋岔開少少講，因為呢個係你哋好熟嘅嘢嚟噶嘛，即係所謂嗰個外交禮節，即係以往點樣做法。喂，其實喺特朗普年代咧，或者後特朗普年代咧，如果全部都唔跟嘅，即係癲晒噶咯，基本上。你諗下，如果後特朗普年代咧，唔係一個外交團隊嚟噶啦。以前外交禮儀點解要喺度要有禮儀啫？因為人同人嗌交，你係真係我即係整個 WhatsApp，然後可能喺嗰個 Facebook 咁樣，即係然後鬧你個 post 喺下邊出就算噶啦嘛。你見到其實而家特朗普就係咁樣噶嘛，得閒冇事無端端，我懷疑佢真係搭下車食住個 Big Mac 嘅時候就出張 Truth Social 咁樣。我都唔係佢出㗎啦。但係你平時外交途徑點解你要有咁多所謂嘅外交禮儀出嚟咧？唔係因為純粹合乎禮法問題嘅，因為你成個外交團隊，你可能美國駐印度可能100幾200人
嘅，下邊有 N 個 project，唔同嘅 funding，有唔同嘅對口，而家仲係齋講外交部啫喎，未講嗰啲咩商務合作嗰集喎。咁你無端端老細講一句，你而家仲好似將你踢咗去呢一個中國嗰邊㗎啦，願你哋和平共處繁榮啦咁樣。咁我係嗰個駐印嘅大使，然後下邊有一個駐印嘅商務，下邊仲有駐印嘅其他部員，收到老細呢條咁嘅 order，我點 react 啊？係咪即係我聽日唔使翻工？但我覺得我覺得有好做有好有唔好嘅，好處就係得閒好多咯，係咪？啲人其實都唔會再揾你啲咩駐乜大使去發表，直接睇嗰啲 post 咯，直接睇嗰啲 post 係嘛？喂，呢個真係好，呢個真係打破嗱，我唔係話好啊，OK，即係咁樣扭轉晒所有外交禮節，即係 Jackie 所講，其實外交禮節存在有其意義啊嘛，有其意思啊嘛，其實理論上應該減少啲摩擦，即係中間人啫嘛，即係揾個人負責去同佢傾咁樣樣，係咪？你喂，其實律師即係杜汶澤所講嗰係啦，係啦，你揾其實律師嘅功用都係咁啫嘛，係咪先？嗱，你同佢講係咪？跟住你同佢講，明明但係兩個喺隔離咁樣樣，咁我而家唔使個特朗普，佢係全部都單刀直入咁。嗱，穆迪又有趣啦，嗱，大家留意兩個小動作。第一咧，穆迪冇去閱兵嘅 ，OK， 嗱，冇去閱兵，你話切唔得閒啫咁樣，係啊，佢唔得閒啊，你見到係佢唔得閒，但個問題係咪真係咁唔得閒？你上合同埋呢個閱兵唔係爭好多時間啫，係咪先？你留多陣 OK 啊。跟住你諗下，過咗閱兵冇幾耐，就係呢個金磚幾國嘅領導人會議喎，你坐埋低冇問題㗎。冇錯，佢真係唔得閒，佢有不在場證據。有冇印象佢做啲咩？佢揾石破茂啊！佢去簽 JR 新幹線訂單啊！嗱，呢個就真係好鬼馬啦，係咪先？喂，我話你唔得閒。你唔得閒，你去見下泰國咁樣，咁你即係喂都 OK 啊，係咪先？督搞你見日本喎，然後佢話俾你知就話，如果我出席閱兵，日本會唔開心㗎，係嘛？喂，嗱，呢個第一個小動作，即係話，即係佢都冇，佢知道嗱，個閱兵係打邊個㗎？係啦，冇錯，係啦，即係佢都會安撫翻呢邊quadratic 啊嘛，呢邊四國嘅嗰個盟友，係 OK。嗱，第二個小動作咧，咁啊特朗普就喺度狂喺度即係喺度出 post 啊咁樣，咁啊有記者就問佢。喂，你咁樣對印度點啊？咁佢話：我同穆迪好 friend 嘅喎，即係嗱例牌咁講啦。OK，嗱呢啲你可以話廢話，但穆迪識接招。佢呢啲咧典型係啲印度商人。其實呢個特朗普咧同所有印度嗰啲平時行街嗰啲一樣噶。Come on my friend，Hello my friend，全部都係。冇錯，穆迪好嘢，穆迪識接招，佢就話乜嘢咧？佢話我哋同美國關係 very positive 啊。你諗下，喂，嗰啲所謂啲咩國際關係專家一開始又話咩美國將印度趕去嗰邊啊？你睇翻穆迪點樣回應係嘛？咁當然穆迪你都可以話佢都喺度即係廢噏咁樣樣。咁但係即係你見到嗱呢個好關鍵，即係穆迪佢呢下究竟係因為佢要安撫國內嗰啲鷹派，就走一走去中國嗰度係咪先？即係你唔可以全部跪俾美國啊嘛。但係同一時間其實佢知道你要印度發展係咪？終究中國都係競爭者，而美國係你嘅大客，係咪？你要分到個事情輕重咁樣。嗱，你呢個兩個小動作咧，就似乎穆迪好似仲係分到輕重。咁連咧第三個都唔嗱，當住係先啦，金磚都唔去啦。你都唔去金磚，唔係話喂大佬，啱啱嗰啲新聞稿寫到話咩世界28億人口係咪統一天下嘅喎？你唔去冇一半喎，唔係好啱就喎。同埋金磚你調翻轉啦，就係上次我去到仲要係個 dinner 嘅 guest of honour 啦，已經係咪先？仲去乜鬼啫？其實金磚嗰個 politics 係仲嚴峻過喺中國個問題，因為金磚入邊個個都想認大佬，而目的係講到明就係按道理到我大佬啦嘛咁樣。咁但係嗰陣時你咪見到發生咗好多嘢。補充兩個字，金磚個個都想揾大佬，揾你中國大佬，係磅水唔該。係啦，我哋上次講過啦，係咪先？金磚5國變11國，哇，全部都問你攞錢嘅。OK， 嗱，今次我哋總結咗啦。我上星期我又同大家即係同 Jackie 傾啦，我就話啦，你搞到咁大 party，OK， 你有冇簽咗啲咩協議聲明咧？係咪先？咪備忘錄都整2條啊，咁樣。美國見一見過李在明啊，喂，但係拗19幾單生意翻嚟，好啦。你中國出到嚟，仲要拉埋個人，係啦，真係慘，真係慘。嗱，今次中國搞咁大嘅 party， 第一上合無償地，好似出20億係嘛？好似係20億，派20億，再借100億出去，然後印度面都唔俾，閱兵都唔睇，金磚都唔去，走鬼咗。北韓出嚟而話係小道消息話代你1億冇所謂，呢啲小事啦。OK。
你最兄弟個俄羅斯嗱出咗聲明啦，即係出咗個所謂嘅有啲同核貿易有關啊，同你再簽多個30年天然氣條款。哇！之前我20年都經已係成屋都係天然氣噶啦噃。即係好似阿博士咧，之前有個生批嘅買大豆啦咁樣，今次就係買油啦，再買油，買到一副都係啊嘛，博士嗰個哇！啲大豆買到一副都係 OK 啦，而家咪咁啊 OK 嘅，成個中國咪有兩件事即刻喺度咯，一定係啦，大豆就成谷都係大豆，然後你想煮大豆就全部都係俄羅斯天然氣，一定包晒落去。喂，但係呢個咁樣嘅價個問題先個情況啊嘛，就係究竟佢用咩價簽呢個中國簽俄羅斯天然氣先？上幾次簽嗰張俄羅斯即係中俄嗰張天然氣單東咩嗰啲西氣東輸單。嗰張貴價嘢，嗰張已經好強噶啦，所以點解上次嗰個西伯利亞1號，今次呢個西伯利亞2號嚇就經蒙古入嘅咁樣，傾咗好耐，其實唔係今日先開始傾，當然冇可能啦，係咪一直傾好耐？就係你講得啱啦，個價格嘅問題。喂，大佬你已經坐咗一大筆噶咯，仲呢筆重金喎咁樣。唔好話坐一大筆添啊！喂，俄羅斯俾人打到咁殘，又制裁，冇人買你嘅嘢噶咯。我係獨市生意，你俾個85折嚟都好啦，係嘛？我估係有減價嘅，我估係有減價嘅。咁問題就係減到幾多呢？喂，俄羅斯唔通同你客氣咩，大佬？好啦，去到最尾，你敢唔同俄羅斯買先？嗱，你真係玩大佢呢？阿 Jackie 都成日講啦，分鐘俄羅斯就賣你噶啦，係嘛？就賣你出去嘅大佬，你嗱 OK 嗱，我哋唔好揣測，我哋姑且當係兩邊都各退一步，好唔好？係嘛？個價我哋唔好理，個量呢，你仲揞咁多天然氣，係咪？仲有你要記住，各位網友記住，中國而家最大力發展嘅乜嘢？雖然係叫做暫時控制嘅內卷，但係都叫重點發呢個發展電動車啊嘛，新能源啊嘛。咁你點啊？天然氣攞嚟做咩？咩啊？發電咯，主要都係有煤同埋天然氣發電啦。突破盲腸啦！佢就買大量天然氣嚟發電去充嗰啲電動車，都得。哦，又得，係又 make sense， 又 make sense。咁就可以大量咁起好多天然氣，咪嗰啲叫咩？充電站咯，係咪？因為佢有大量嘅電啊嘛，啲電邊度嚟？天然氣嗰度嚟咯。咁啊得喎，係有啱喎，都，但天然氣其實咧，即係我哋成日將如果香港人睇新聞咧，尤其是睇石油啊嗰扎咧，會將成件事變成一 lock 過㗎。總之我要買石油，咁就以為乜嘢都包。其實石油做好少嘢嘅啫，即係石油啊、煤啊、天然氣係各司其職㗎嘛。天然氣其實真係唔係做到好多嘢嘅。嗱，你起碼你入車一定入唔到啦，天然氣就你除咗香港嗰幾架的士之外，咁 most likely 咧就係應該都係發電多嘅啫，最容易去處理嘅話，有部分攞嚟做 chemical 啦，當然。咁但係你話入屋咧，天然氣唔係都有入到屋嘅，北部屋多少少咯，但係唔見北部啲人中意用天然氣發電。點都好啦，即係俄羅斯又問你攞錢嘅，係咪？印度有同你競爭嘅。咁你咁大壇好威搞完壇嘢之後，咁點呢？嗱，即係美國借力打力，係咪？即係我聽到一個我聽到有個 comment 就話話特朗普冇得去啊嘛之類，係可能特朗普好想去嘅，但係我覺得你當我嬲嬲豬咯。嗱，特朗普嬲嬲豬呢，咁佢就發癲噶咯噃。OK，嗱，第一癲咁咪借力打力咯。嗱，佢聲稱啊，第二輪制裁嚟緊。嗱，呢個聽住先，因為都講咗咁耐都未嚟。講緊就係制裁得中印嘅啫嘛，係咪先？嗱，印度而家呢，又好似想有翻啲眉目，想同佢修補關係喎。嗱，咁啊，剩翻係中國。嗱，我講過好多次，各位網友係咪？我一直我都冇改過，我就話你要俄烏戰停呢，普京係佢冇誘因同埋冇嘢逼到佢停嘅，除非佢金主出事，佢金主就得兩個嘅啫，因為中國有引渡。我唔係話美國要，我當然唔支持，我都係強力譴責啦，係咪先？正所謂中國人都唔應該用美金，但係如果你美國真係要令到俄烏戰停或者普京停呢，只有就係2級制裁或者制裁禁住，呢個第一樣，我冇改過，亦都暫時都繼續發生緊。好，呢個第一樣嘢。好啦，第二樣嘢，美國啱啱做咗個行動，我覺得就真係笑爆，因為我都係笑爆嘴嘅。OK，就改名啊嘛，
將嗰個國防部變做戰爭部，咁都俾你諗到。雖然呢件事歷史嘅發係其實咁講係跟翻歷史嘅。以前舊名係係啦歷史係戰爭部，不過太過 aggressive，同埋未必改到嘅，因為其實戰爭部個名咧，其實你要改，即係即係你 Department of Defence 國防部呢個名要改咧，你要經過國會嘅。係咁所以佢用咗個好巧妙嘅做法啊嘛，第二就係 AKA 啊嘛。係啊，第二別名、小名、花名，哇！你玩到咁。咁你就唔夠大方啦，特朗普，你不如叫 Department of NTCCP 好過啦，即係擺明都玩針對，咁你擺明玩針對嘅，哦，你越援兵啊嘛，你咁叻啊嘛，得我整個戰爭部，喂，擺到明係主要就係針對一個地方嘅啫，因為你自己講啊嘛，佢只講全世界得一個國家係經濟上同埋係啦，同埋軍事上都威脅到嗰個就係中國。所以你話即係我哋而家唔係防守啦嚇，我哋防守幾十年輸晒，1949年之後越戰又輸，韓戰又輸，中東又輸咁樣，我哋而家要戰，我哋要咩？我哋要以武止戈，我哋一定要贏，係嘛？喂，你唔好扮晒嘢喎，咩武咩？武係以咩止戈為戰啊，定止戰為戈？就嗰扎嘢咧，嗰啲咁嘅口號係閱兵嘅時候出嘅喎，大佬。而家你做乜特朗普用晒呢堆咁樣嘅口號出嚟？即係用下啦，唔好介意啦。借用下啫，係咪先？我話總之而家佢嗱，你可以嗱，我同意嘅。嗰啲網友覺得似嗰個名啲咁嘅小學雞嘢，OK，同意。但係佢跟尾嗰啲，我哋就要觀察係咪針對性啦。嚇咩嗱？即係你永遠將嗰個國家安全提升嘅話咧，嗰件事就即係話嗰個國家安全會凌駕一切啦。咁其實當然你中共都係啦，佢跟翻你啫嘛，係咪？喂，之後即係經濟啊、金融啊、科技啊，全部都係以國家安全為本嘅咯，即係用翻你個招，係嘛？不過之前咧就得你喺度玩，得你識玩，美國就真係淨係 defense 失敗啦，係咪先？而家同你鬥攻啦，係咪？咁可能咁我哋會有即係嗱，如果你冇嘢嘅冇分別嘅，咁你即係擺明，咁你係得個搞笑。不過由特朗普上任以嚟，好多嘢又好似唔係好搞笑，又好似真係認真做喎，係咪？佢即係佢 so far 除咗2級制裁你中國同冇嗰樣嘢冇實行到之外，其他全部都繼續實行緊。而家會唔會加快呢？由一啲我哋講咗好耐嘢，譬如金融制裁，係嘛？科技方面咧就另計嚇，科技就做緊，不嬲都做緊嘅，係咪？譬如話題外補充翻啦，譬如話之前唔俾台積電嚇嗰個豁免喺中國廠豁免啦 ，Samsung SK 海力士喺中國豁免啦，咁呢啲一直繼續做緊嚇，貿易關稅繼續收緊你關稅，繼續同你放血，係嘛？最尾就真係真正喺軍事方面同埋金融方面咁呢個咧就求人得人啦嚇，因為你閱兵啊嘛，你咁勁啊嘛，咁美國就而家就好驚。美國咧就全力以赴啦，哇！進入戰爭狀態啦，即係咁嘅樣。呢個咧講法咧係非常之有趣嘅，即係譬如話，如果我哋講緊 Department of War，即係要戰爭部出嚟啦，咁按道理其實大家要問一個問題啊嘛，就係咁你想打邊場咧？係啦，你打邊個咧？咁樣嗱，如果你話喂打俄羅斯嘅，你事實上你會發覺如果要打俄羅斯，晨早打咗啦，係咪先？俄烏戰爭點解變咗一個咁樣嘅死局咧？就係因為大家都想就係話嗱，不如都係烏克蘭你打，我最多俾錢嘅啫，我最多俾軍備嘅啫，同埋跟住之後就傾和談噶啦，仲要特朗普仲要開到聲出嚟同人講啊嘛，話你介唔介意澤連斯基你試下打莫斯科啊嘛，因為你打莫斯科，我好傾啲啊嘛。咁但係個問題就係你見到就係美國係一定唔會派兵喺俄烏戰爭嘅場所入邊，冇錯。而俄烏戰爭嗰個所謂和談嘅 guarantee 咧，一開始有傳係美國會派兵過去保障嗰個俄烏嘅 guarantee，特朗普自己出嚟都開始 defence 咗啦，冇諗住要派美兵去呢一個，會派軍備。兵咧就英國、法國、歐洲嗰邊出，咁就冇諗住去做。咁所以呢個 Department of War against Russia 呢件事咧唔存在嘅，好明顯係唔存在嘅。咁第二件事啦，就係 Department of War against 哈馬斯啊嗰扎咁。都唔見咗啦，即係開張之前對面都執咗啦，係咪先？即係你發覺冇嘢啦。所以其實呢個 Department of War 咧 obvious 係針對緊亞洲地區，而且真係針對緊，即係尤其是佢如果用 Department of War 呢個國家安全定義，又或者用軍隊名義嘅話咧，佢有啲嘢可以做到出嚟嘅。例如話近排已經係做咗好多，大家唔覺噶啦，唔係針對中國嘅，亦都唔使一定針對中國嘅。就譬如舉個例，同商界合作，我夠分定點樣俾？
如果突然間軍隊同你講就話，喂 Intel 嗰啲咁嘅晶片，我買晒先。嗯我 make sure Intel 你係可以有足夠自主能力發展到下一階段嘅晶片，咁咪你現階段有幾多晶片我掃晒先咯，跟住然後有好多嘅所謂嘅津貼啊補貼咧，都係用緊國防部資源可以津貼緊啲責人，咁而嗰啲 justification 咧，去到國會係容易傾好多嘅，去到國會冇嘢傾㗎，係咪先？我要買 Intel，跟住唔通 AOC 行出嚟講你唔得，你唔應該 pick the winner，你有得個市場競爭，咁冇嘢好競爭啊！呢個係國家安全問題啊嘛。咁但係第二樣嘢其實就會擔心嗰樣嘢咧，就係嗰個所謂嘅，即係嗰個係個敘事出咗問題，唔係美國個敘事出問題，係英國係中國個敘事出咗問題。你諗下，我哋早幾個禮拜先至花咁多時間講93閱兵，我國真偉大咁樣，跟住然後東風唔知 N 型咁樣就話可以射遍每一個全球啊！近排我睇嗰啲小紅書嗰啲短片咧，好勁啊嘛！哎呀，當我聽到全球覆蓋呢4隻字嘅時候，我覺得好感動，因為中國人已經站起來啦。因為我哋東風一型嘅射程覆蓋咗全球，宇宙可以保護到我哋。連呢個 escort 都射到肥過去。係 OK， 繼續。但係你美國就調翻轉嚟聽啊嘛，即係你打到我啦，你覆蓋完全球啊嘛，你打到我啦，係啦，係咪先？以往係啦，你中國咁樣做兩大目的啦。第一希望就係即當然除咗佢對內之外啦，對外方面嘅佢希望你同佢傾啊嘛，係嘛？即係佢希望你加強同中國合作。嗱，你唔同我合作咧，我就好恐怖噶啦，係咪先？咁啊，即係你希望即係嗰啲叫咩威逼利誘。係嘛？咁大家都買佢炮。咁講真，呢個世界上面軍力上邊，你就咁用所謂嗰啲硬生生數字，就淨係得美國會怕你嘅咩？美國唔怕你嘅啫，係咪？歐盟都要怕你啦。咁何況你仲要加埋個俄羅斯，全世界怕你啦咁樣。好啦，咁然後咧就希望大家用一種咩方法去防止軍事升級呢？就係同中國做貿易。感謝各位 club 友支持。近嚟好多網友查詢債券資訊，所以我哋財富 BB 班輯錄咗過去有關債券嘅內容，推出債券 BB 班課程，總共7小時嘅節目，包括3小時 Doctor 5嘅專訪輯錄，以及我 Kelvin 主講嘅入門課程，涵蓋範圍由基礎知識、進階策略、長短債、企業債都包括在內。想認識債券嘅朋友，歡迎馬上訂購債券 BB 班上冊、下冊、全冊，經已喺2個 Patreon 平台嘅商店發售。如有任何查詢，歡迎電郵至 wealth@ccstudio.media。今日開始理財投資。大家好，我係 Kelvin。想收看最新關於理財投資嘅資訊，記得訂閱財富 BB 班 YouTube Channel。講時事，論經濟，報道法庭新聞，小爆荒謬人士。星期1至5，香港時間1點鐘，一齊收看午間新聞評論 Live。以往係啦，你中國咁樣做兩大目的啦。第一希望就係即當然除咗佢對內之外啦，對外方面嘅佢希望你同佢傾啊嘛。係嘛？即係佢希望你加強同中國合作。嗱，你唔同我合作呢，我就好恐怖噶啦，係咪先？咁啊，即係你希望即係嗰啲叫咩威逼利誘，係嘛？咁大家都買佢炮。咁講真，呢個世界上面軍力上邊，你就咁用所謂嗰啲硬生生數字，就淨係得美國會怕你嘅咩？美國唔怕你嘅啫，係咪？歐盟都要怕你啦。咁何況你仲要加埋個俄羅斯，全世界怕你啦咁樣。好啦，咁然後呢，就希望大家用一種咩方法去防止軍事升級呢？就係同中國做貿易。好啦，而家你發覺 Jackie 講得好啱啦，出完嚟之後又行翻個套路，咦，完全唔同。第一，全球加軍備，係嘛？認真起來，重要係。第二，完全冇同你修好嘅跡象，係嘛？關稅只有越嚟越多。OK， 然後係以美國為首，科技繼續制裁你，關稅繼續制裁你，然後仲要整一個 Department of War。即係同你認真起來，係嘛？好似你即係個目標完全地相反。而嗱咁就變成乜嘢呢？就變成鬥燒錢啦。
係啊，俾得燒錢為。佢軍備競賽之外，但係都唔好話軍備競賽鬥燒錢啊，嗯而且係互相增長緊呢種所謂鷹派嘅作風嘅。嗯其中一個諗法就係你近排香港我哋都會有一個好熟悉嘅面孔啊嘛，即係劉兆佳行出嚟講。梗係講咩啊？嗱，我係唔明佢係即係我懷疑佢用中文講，所以佢覺得自己冇人識聽咁樣啦，就係閱兵衝擊咗美國嘅軍事霸權地位咁樣先係。喂，你講還講，你唔使講美國，同埋佢係有咩政府 title 噶嘛？佢唔知咩全國港澳研究會唔知乜鬼嘢嗰啲副主席嚟噶嘛？嗯咁所以其實你只要用翻做美國去睇咧，你嗰個咩搞你中共委員會嗰個咧 Anti-CCP Select Committees 咧，佢可以真係可以同佢講個 Professor Lau said 係啦冇錯呢件事係衝擊咗係我哋嘅軍事地位，咁我哋好 justify 加軍備啊啱啊，我哋好 justify 要 Department of War 啊，嗯跟住然後我好 justify 要做好多 affirmative 嘅嘢。嗱，我唔係話要求或者想美國政府做係啦，呢件事，我講一次，而係個我哋強烈問題就係譴責嘅美國做任何嘢係中國人就唔用美金係繼續係要係啦，要但係個問題就係你唔好幫助人哋，就係攞到呢啲咁樣嘅證據出嚟啊嘛，係咪先？即係你如果真係唔想美國去制裁中國，你就唔好講出嚟。唔係，我又唔介意咧，你整好多軍備喺你個軍庫，跟住之後你唔講，其實係唔明點解你要講出嚟嘅啫喎。其實 so far 就係係呢個就係我係 Jackie 講嘅嘢，我哋其實我哋不斷咁講嘅，即係你嗱中國我明白嘅，因為你係極權統治，你一定要極度龐大嘅民族主義去控制住下邊嗰班你嗰班市民啦 ，OK， 因為你要撳住嗰個經濟問題啊嘛，咁你用民族主義啦。香港以往唔係行呢套先啦，唔好講而家啦。你香港唔係行呢套噶嘛，同埋香港嘅定位功能唔同。你係要香港揾到錢啊嘛，我理揾得你邊個啫，係咪先？揾錢俾你煮上去燒銀紙啊嘛，大佬。喂，咁你就要扮，你就唔該扮晒嘢。即係你個角色好似即係你其實你咪中間兩邊跑咯，即係文醜醜嗰類角色咧。我哋每一集都冇人識得文醜醜，大佬風雲啊！啲人已經話我哋講話，我哋睇我哋嘅節目要睇晒成個嘅即係6集嘅《古惑仔辛苦》，風雲200幾集啊，大佬！睇套戲咪得咯，睇套電影咪得咯。OK， 喂，即係嗰個角色總之鄭丹瑞嗰個角色啊！喂，我講我更加舊啊，即係勁似即係嗰啲咩日本，即係日本侵華，咪有啲咪要白啊？葉問有睇啦啩，林家棟。OK， 林家棟，即係總之有唔得喎。林家棟喺套葉問黃百鳴拍嗰度係奸角嚟嘅喎，話佢做漢奸喎。OK， 雖然葉問點解嚟香港，其實就從來關日本唔關事嘅。OK， 葉問係避開緊兩件事，避開緊一班人，所以嚟咗度啫。好啦，我哋唔好咁多比喻啦。簡單講，香港角色你就要氹美國就，我得你係做生意啊！我哋唔識㗎，我哋唔識政治㗎。老細嗰邊嗰啲北方人係咁嘅，我哋唔好理啦。照投資啦，總之我哋呢個股票升嘅，你大家有着數，你咁噶嘛？你唔係喎，你戰狼喎，係嘛？好啦，美國嘅真係唔好教你香港，講真。咁你以為美國驚你啊？美國美國都唔敢啊！即係制裁，我真係聽過啲咁嘅講法嘅，我唔知有冇聽過啦。美國唔敢制裁。你問我唔覺得美國會制裁香港，唔係話唔敢制裁香港，而係到今時今日去到2025年嘅今日呢，我真係用任何嘅原因同立場呢，我都認為美國唔應該制裁香港。係即你做乜制裁東莞？唔係我嘅講法，我唔係話美國會要制裁香港。係美國認真打金融戰起上嚟，你香港就唔知飛捲咗去邊嘅啦，已經係。佢一個 holistic 香港只係其中一 part 嚟，冇人會諗住針對你香港做啲乜嘢嘅。係啦，但係佢真係打金融戰上嚟，咁你可以美國當然會有受損害，咁但係我唔知你飛咗去邊度咯，又係嗰個問題咯咁樣樣。咁所以而家去到嗰個去到燒銀紙嘅情況，咁我哋講過，所以你見到美國咁樣做，佢唔係唔知道自己。係都有自己好嚴重嘅財政問題，咪經濟問題、國內問題咁樣，所以佢哋咪搏命搶錢，係咪？我又要再講啦，全世界最有錢嘅國家發窮惡 ，OK， 好啦，調翻轉去翻呢邊，都係發窮惡喎 ，OK， 人哋呢，特朗普呢就對外搶錢，你可以話佢搶到天怒人怨、人人喊打，但係佢就搶好多錢翻嚟。OK， 好啦，你中國，但係美國呢個 system 太差啦，佢只能夠向出邊打擊。中國就唔同啦，嗱呢啲咧就係 hunter and farmer 嘅唔同嘅分別。你嗰啲係 hunter culture， 就成日出去做打劫嗰個，呢啲係暴力嚇。才智不愧係才智，才智真係才智。講起內卷，講起收割自己人，講起對內去剝削。
古往今來邊有人勁得過中華民族啊，大佬！冇錯，中華民族自古以來都係以農立國嘅，以農立國我哋係唔會你去打獵嘅，我割自己嗰啲。不斷咁收割係嘛？咁有個話題我哋有即係 follow 兩句啦，就 Jackie 提出嗰個社保個問題啦。嗱9月1號啊正式上馬，哇呢下真係大鑊係嘛？即係個營運成本嗱，我聽有啲講法就保守話升3-4成，即係我唔知 Jackie 你因為你話你都有啲團隊去做嗰啲功課，我唔知係咪約莫呢個數啦。啱啱阿 Billy 峰出咗一集，哦又係講社保嘅，咁就阿馮敬恩出咗一集堅尼小地球咧，佢亦都係計咗差唔多個數，佢有部分去到3-4成咧，咁就唔係話整體嘅公司個工業生產或者個成本增加3-4成，而係有部分工資，尤其是你發覺越基層嘅工種咧係越增加得多，因為佢嗰個門檻好高啊！即係香港其實好鬼低嘅啫嘛，你7000蚊定8000蚊左右你就唔使交 MPF 噶啦嘛，跟住你8000蚊打上你個 MPF 都係5%好少嘅啫嘛，但中國唔係嘅，中國好奇怪嘅，就係佢哋嗰個咧唔係 progress 係累進式嘅，但係累退式嘅，但係個起點好鬼高嘅，即係佢係發覺點解我咁低人工我都要即係3000蚊人工都要交差唔多1000蚊嘅社保咧？即係你意思係越窮越見鬼啊嘛？咩意思係嘛？Exactly，即係佢哋真係好有嗱，但係因為原本嘅理解係點樣呢？就係呢啲位呢係攞嚟作為俾地方政府同埋商界尋租嘅，個意思即係咩呢？就係原本呢啲咁鬼嘅好鬼窮，但係要收你社保嗰啲，你嗰個地方政府係可以走去同個商家講，因為有我睇住你呢。就唔好，我就唔使你俾佢社保啦。不過你就要用我某部分嘅嘢，或要俾翻啲錢我啦，或者要俾翻啲錢政府咁樣。其實呢個係一個交換條件嚟噶嘛，本身係。咁但係而家你就係冇咗呢個交換條件咯，就係你如果收，你去到最後出嚟嘅結果，咪就係而家啲工廠都唔知點算咯，即係炒唔炒人好咯。唯有咪焗，一係炒人執笠咯。係咪得呢個可能性嘅嘛？嗱，你出口嘅訂單，我當你有 keep 住有訂單，但我哋同大家解構過啦，大佬，你由美國單轉咗去歐洲、東盟、非洲單，呢啲唔使拗嘅啦。古往今來最好接嗰啲其中一個客就梗係美國客噶啦，係咪先？呢啲係你睇翻嗱，我冇睇小紅書嚇，咁但係你都避唔到嘅。你睇 Threads 啊、Twitter 都係好多分享翻嗰啲廠嗰啲乜物，咁除非你話全部都假啦，係咪先咁樣？咁但係我哋常理睇嘅啫，OK？你冇中國喂大佬美國單跌3成喎，OK？咁你啊全部都轉去第二度，咁你個訂單會利潤受壓先啦，呢個都幾可肯定啦咁樣。咁然後你成本又增加，好啦，即係話收入利潤減少，成本增加，然後仲要係好經已係好 marginal 咯，係咪？你睇啲價已經劈到見血咁滯咯，唔係點會有內卷啫？唔係嗱，呢啲實質數字1至7月工業企業利潤係跌嘅，上市公司利潤係升到1%嘅。嗱，呢啲係你中國官方嘅數據嚟嘅啫，大佬係嘛？咁所以咧，你咁樣搞法咧，你一係就失業率增加，即係一係就繼續炒人，一係咧就係執笠。OK， 兩個都唔係好事嚟嘅。仲有第三個嘅就係僱主同僱員會夾好咗條數，夾好咗意思係咩呢？就係如果要加1000蚊社保，喂唔該你減1000蚊人工，或者減翻800蚊人工500蚊，你大家睇傾到個位出嚟。喂，如果你係嗰個員工，你真係嘔泡喎，我人工都唔係好多噶啦，你仲要減我績效喎，而家好多時候唔會減底薪㗎，減績效咯，績效可以減得噶嘛。咁你減績效嘅時候，你減完績效，下一步就係問啦。咁我仲消唔消費好呢？冇錯啦，冇錯啦。所以呢個係嗱，對比翻美國啱啱出到個失業率數，唔係出咗失業率啦，出咗個 non-farm payroll 連續2個小飛龍大飛龍啦。咁大家就好似覺得哇，好大鑊，都係瀨嘢喎，好瀨嘢咯。嗰邊佢瀨嘢極，第一佢係新增職位。咁你話唔係佢跌緊係跌緊都係新增，嚟緊會唔會跌？有可能跌，但係始終唔係負數。你都而最重要嘅。人工 ADP 係話增加4.4%，non farm話增加3.7%，即係人工增加揾到工，即係有工嗰啲啊，仲係多過通脹嘅。咁所以人哋咪有個消費力喺度咯，係咪？你睇你即係嗰啲人工，即係幾咁大鑊？好啦，再退一步啦，我哋又要諗翻轉頭啊，點解無啦啦要強制社保呢？
嗱，經歷咗一個禮拜啦，唔夠錢啊嘛，咪2個禮拜，係人都知點解要強制社保，啊因為社保典型嘅問題咧，其實同有3個地方嘅情況一樣係，一個就係台灣嗰個醫保啦，係咪先？嗯有啲咩事會懟爆佢噶嘛？一個就係中國社保啦，第3個係咩咧？就係英國而家搞緊嗰個 NHS 嘅即係火車罷工。哦你知唔知個火車罷工最癲嘅地方係咩咧？原來火車揸嗰啲咁樣嘅即係 tube 嗰啲人工咧，其實就唔係好高嘅啫。你2萬零蚊一個月啦，香港起薪就3萬零蚊到啦，頂薪就大概去到5萬磅咁啊一年，咁啊唔係好高嘅啫。不過最恐怖係咩咧？就係佢嘅 pension，佢 pension 如果你5萬磅嗰啲咧，就係4萬磅一年，仲要係即係總之實收4萬磅一年。個 pension 係大到阿媽都唔認得嘅，所以點解而家我哋啲地鐵啊，我哋嗰啲咁樣嘅火車咁貴呢？就係個個要借 pension 啊嘛。仲有我哋另一嚿 pension 咧，係俾人鬧咗好耐，就係郵差 pension。郵差 pension 其實係英國其中一份最好嘅 pension 嚟嘅。呢2份 pension 咪你就係食爆咗佢咯。咁所以下一步要做啲咩嘢呢？郵差已經做緊嘅啦。全部外判，唔好入個 pension scheme 啦，搞唔掂啦。咁但係如果你個國家再舐嘢嘅時候呢，你就要揸乾人民啲錢，加少少稅，咁啊先至可以懟翻住個 pension pool。咁你就問下，究竟中國而家係生育率高啊，定係老人家多啦？我就覺得瀨嘢。呢個絕對瀨嘢啦！我有少少懷疑咧。嗱，我哋講又係有個 follow 翻上星期講嘅話題，就係 A 股天下無敵啊嘛，係咪？嗱咁啊結果即係我哋講完都未幾嘅話風未落嘅，就出手要冷卻。我咧真係即係冇得頂啊，大佬！你就咁聽啊，哇！即係上個禮拜問升啲乜，下個禮拜升完啦。唔係啊，最好笑就係話，哇！出手要打壓啦，因為驚太遲啦，驚佢爆咧，爆咗個社會動盪啊！你以為升個8000點啊？即係嗱，有啲網友可能如果唔係睇 A 股嘅話，A 股而家嗱 A 股咧喺1415年嘅時候咧就接近升到5000幾點，好似5-6千點左右啦，好勁嘅大佬，嗰條 curve 係咁樣升上去嘅。OK， 哇！嗰時有個名叫咩？史稱為 A 股大時代，係咪？然後官方就話呢個叫瘋牛。瘋了的牛市，最尾所以唔要瘋牛，要慢牛，要健康牛。嗱，呢啲好中國，係要健康牛咁樣。好啦，一打好嘢，一打死足10年。江湖上消息力積 ，A 股冇心跳，3000，直至去到呢陣子，係嘛？即係之前4月之後升過一陣。好啦，去到上年9月開始，同港股一樣，砰一聲升一陣。上年9月炒啲乜嘢？美股減息。今年9月又再炒減息。就9月開始，3600、3700、3800、3900咁樣。好啦，再嚟咯。我哋要打壓。哇，打壓啦！咁你咁聽，3600、3700升上去要打壓，唔通升到4600、4000、5600？唔係，升到上3900。3600升到3900，你要打壓？咁你都好穩陣下喎，大佬。嗱，呢個第10%好勁噶啦，好高啊！10%好勁，唔係啊嘛，大佬。嗱，呢個係有趣之一啦。好啦，即係我哋好多問題同大家去傾嘅。點解無厘頭呢陣子要夾高 A 股咧？嗱，你可以話係因為閱兵前夕咁樣。好啦，咁大佬唔關事啊，話閱個兵要夾高 A 股，呢啲係講緊光。係啦，冇錯嚟噶嘛，即係兩會夾高 A 股先。我同意你嘅反對，因為咧，自從15年爆煲之後咧，我認為習主席佢唔信 A 股嘅，即係佢唔信 A 股股市呢樣嘢，佢唔想佢咁樣升法嘅，冇着數，係咪？只係愛嚟俾人走錢，係咪？只係俾，所以佢唔信。好啦，咁所以呢下升咧，我認為習主席發覺，咦，係咪賴咗嘢咧？嗱，你話，你又喺度自己喺度諗咁樣。知唔知證監主席的走咗？阿易會唔會？你有講啊嘛？但係呢一個咧，應該唔關事嘅。呢個係講緊之前嗰單嚟嘅。嗰陣時係咩嘛？易會嗰陣時係講緊易會滿嗰陣時係應該係炒得好高，突然間佢係咪有一堆人放嘅？佢係應該冇阻止到人哋即係沽空嗰一 part，所以賴嘢嘅。即係我估係。喂，但係呢個我哋反而要問咗個問題先，就係我哋其實炒高上去唔係冇潛力㗎喎，因為好多人都係講同一個問題㗎。嗱，你第一樓市你而家唔會有錢㗎啦，你唔會儲錢諗住喺即係中國買樓㗎嘛。你係年青人，你都唔會儲錢買中買樓啦，而家個樓市跌緊㗎嘛。冇錯。
跟住然後我哋嗰日計過啦，呢一個咧就係高盛俾咗個 project 出嚟嘅，佢就話喂，高盛執咗條數，睇翻入邊咧，其實而家成個中國入邊嗰啲人嘅資產咧，只係得5%係擺喺股市入邊嘅啫。美國嗰個係偏高嘅20%幾，正常人10零度啦，即係10幾至20幾之間咧係可以擺落去股市嗰度，而中國佔全只係擺緊5%嘅啫。咁你咪調翻轉咯，我哋而家話有機會喎，不如我哋再炒多少少。其實你只要將啲 saving 唔買樓嗰啲錢擺落去股市，就一定谷高埋個股市。嗱，第三樣嘢更重要嘅就係中國政府自己出聲講話，喂，財富效應可以同呢一個即係股市上漲有機會有財富效應啊嘛。咁所以其實冇需要撳停佢喎，我哋仲有好多 cash 喺底喎。以下呢，我好初步短期片面嘅揣測，即係如有錯誤呢，係即係修正。因為太初期啦，因為實在好似 Jackie 所講，你都未開始，你未開始已經打翻落去啦。咁因為我哋本來一個問題啊嘛，就點解會開始先？係咪？咁你開始，我哋都未解決到，你就經已打冧咗啦。咁我哋變咗兩個問題，就係點解咁快開始，同埋咁快點解開始，點解收，同埋點解咁快，我哋變咗一堆問題嗱。啲哲學問題嚟㗎，就係周期是如何開始的同如何結束的。點解要咁快呢？嗱，你講得啱，一開始仲要傳嗰啲咩財富啊，嗱，財富效應嚟做啲乜嘢呢？愛嚟刺激消費啊嘛。嗱，呢個呢就係抄美帝嘅，OK， 甚至抄埋少少日本，因為日本股市呢，其實即係今年而家歷史新高啦。嗱，好多人你唔留意日本股市，你淨係聽出邊以為，唔係話聽出邊，即係如果你睇官方宣傳講到日本經濟有幾差得幾差的話，不過我覺得香港人唔信，即中國人可能會信，香港人絕對唔會信，因為香港人經常去日本，係咪實地考察 ？OK， 即唔係話好好，但係呢。消費又唔係好差，你起碼見到人頭湧湧先啦，啲名即係啲叫即係名嘅叫購物區咁樣樣，咁佢都係有啲財富效應。呢樣嘢呢係呢個3之前安倍開始培育嘅呢件事嚇，即係話谷起股市改革。所以點解即係題外話兩個呢？即係泡沫正式辭職嘅，點解股市炒起咗啫？哇，幾串啊，幾唔俾面啊，係咪先咁樣樣？咁就係財富效應，就係話你個資產增值。會令到你增加個消費意欲，咁你咪諗中國咪諗住照抄咯，咁啊係，喂，咁你係咪內需好唔掂啊？係啊，係咪通縮？係啊，係咪你股市唔升啊？係啊，即係好似嗰啲咩啊，即係嗰啲睇相嗰啲咁樣咧。大夫，我對風水界希望唔好得罪風水界，即係我講大夫係大夫，跟住係啊，咁你想唔想去醫治咧？咪就上啊，嗱，咁啊谷起個市。高企市有冇財富效應啊？有。財富效應之後，係咪會啲人好消費啊？你睇美國係咪咁消費？係。你想唔想好似美國咁多人消費？上啊，得谷起佢。好啦，我認為個問題出喺邊呢？就發覺谷起咗之後呢，消費冇任何刺激。雖然你話好短時間，嗱，好短時間係咯，都未有數據出㗎都。未見其利，先見其弊。因為炒起咗個市，賺就俾人就潤走咗。嗱，我覺得係咁樣。因為咧上次你頭先講翻嗰個咩逆匯滿嗰單嘢咧，其實就某程度上咧係有人走貨嘅，係因為有人走貨，跟住兼走錢，同埋係唱高個市然後散嘢，咁所以佢先至要落台，同埋佢而家今次嗰個係佢個咩罪嚟嘅？其實我已經成日覺得咧呢啲人嘅罪好奇怪，貪污，呢個又貪污係咪先？我諗呢個嫖娼定貪污太離譜啦！就係作為喺中國做官竟然貪污，哇！簡直係接受唔到啦！即係佢貪腐咁樣，咁咪貪腐咯咁樣。咁但係嗱，你問我哋而家係咪有人炒高咗上去散貨，又或者開始揾錢走咧？嗱，我真係唔知啊，我好難 observe 到呢樣嘢啦。但係有一啲嘢咧，其實你有 comment 過嘅，我係一直都係唔明嘅。其實2個禮拜之前，我哋都係問咗同一個問題噶嘛，就係普馬特憑咩炒到今日上去恒指啊嘛？普馬特係咪啱啱入咗恒指啦？已經係啊，即刻跌俾你睇，幾精彩！即係有時真係咁鬼死命運，真係好乞人憎嘅。即係啱就上星期五就 S&P 都係轉成分股嚇，佢永遠都係3上3落嘅。OK， 即係呢個向中共致敬係咪先？佢係3上3落，唔係向鄧小平致敬，佢係3上3落係啦，3上嗰啲全部升。人哋入指數股成分股就升，因為啲長線基金啊等佢升。你恒指咧永遠都係入極嗰啲就會跌噶咯，好得意喎真係喂，但係個問題就係你入嗰啲都叫正常啲。我唔記得咗 S&P 今次入咗邊3隻啊 ？Robinhood 係Robinhood 啦，有隻 Apps
搞啲咩 AI apps 嗰啲。另一隻我都唔係好熟，另一隻就但係相對地嗰啲都叫 Robinhood 嗰啲都叫已經開始穩定咗，大家知佢做咩。係啊係啊。嚇，同埋你都知佢有個 niche 喺度，佢間公司執極有個譜嘅嘢嚟噶嘛。咁你呢啲先入指數相對穩定噶嘛。但我都係嗰個問題就係普馬特點解上市，我已經覺得奇怪啦。普馬特我又反而好值得入市喎。普馬特好 OK，普馬特佢個業務係一定 OK 嘅喎。普馬特嗱。賣個廣告，各位網友，我哋嚟緊呢，馮同學研習班呢，因為馮同學好有興趣普馬特，咁我哋就可能會今集呢，就拎普馬特盤數出嚟就研究一下，大家拭目以待嚇。接近每月一集嘅馮同學研習班，可以係去呢個 Analytica 咧，同埋我哋財富 BB 班都可以收看到嘅。多謝支持啦，咁樣咁嚟緊上一集係正嘢嚟嘅，因為上一集呢，我哋係研究緊呢個引伸波幅同埋嗰啲咩 Alpha Omega 嗰啲 friend 唔好再講 option 嗰堆嘅希臘數字，絕對唔可以再講 option。OK， 好啦，嗱講翻普馬特。但我唔係想講呢隻間公司啦，OK，咁即係總之，我覺得佢業務係成功嘅，佢個業績有咩成功啊？喂，佢嗱，我講兩個重要嘅 point。第一，佢接近唯一一個係有品牌價值，個品牌賣到錢，唔係內卷嘅，係咪先？係，都啱，好難㗎，大佬。不過，即係佢唯一有機會揦嘢呢，就係。佢呢個咁嘅呢種咁嘅盲盒消費模式呢，係不利於中國刺激內需嘅。喺我眼中，但係你話有品牌價值入到去嘅，你唔一定係普馬特嘅。有一間有品牌價值，我都唔知佢間咩成分股入邊。李寧喺咩成分股入邊？梗係啦，李寧。咁李寧都有品牌價值㗎嘛？黐線啊！你同我有同僆仔講，我俾個李寧運動褲你，同我俾個拉布布你，估個僆仔要啲咩啊？你幫我吊住李寧對波鞋得唔得？係咪先？你話送禮物俾女朋友啊？女朋友咧，我送到李寧運動鞋嘅。李寧，多謝你咯。你送個拉布布，佢哇，我愛你。點當啊，大佬？喂，但係我哋唔好爭著喺呢個拉布布度，即係答翻你就係咁。嗱，普馬特就炒到好勁啦，但係最勁對上嗰 round 最勁係寒武紀啊嘛。OK，嗱，我成個呢 part 咧，我就淨係呢個節目度講嘅啫。我諗法係乜嘢咧？點解我先答翻第一 part，因為我第一 part 我都未引證到佢竟然抌翻落嚟。第一 part 就係點解突然間呢 part，點解突然間呢陣子要炒高個市？你從來 A 股都唔需要㗎。係咪先？你話要去集資啊，去割韭菜補貼你嗰啲 A 股，港股梗係得啦，係咪先？港股咪係咁咯，港股咪係咁補貼美團、補貼巴巴。你諗下美團內卷到咁樣樣，成班就話我要鬧啊！多謝你，係咪？你哋咪 sponsor 美團繼續同你內卷咯，好過癮㗎。所以香港人買呢啲咁樣嘅內卷股，然後你捲死你香港啲零售消費，我覺得真係好 marvelous。所以上次講過，好啦，咁 A 股唔需要啫，唔需要靠 A 股啊。除非佢有需要，嗱，有咩情況之下有需要呢？我認為要變賣資產，因為好多 A 股係自己互相控制住噶嘛。乜嘢揸住好多 A 股呢？內銀內險，內銀近排終於呢條數開始爛啦，嗰個淨息差跌到阿媽都唔認得，同埋嗰個不良貸款升到近年新高，呢啲又係公開數據嚟嘅，係啦，即係話我哋知道。恒生都要換馬啦，你都知道就係大陸應該仲大鑊啦。淨息差下跌，即係話收入下跌，然後不良貸款增加，即係話嗰個資產質素開始差，咁即係點啊？咁會變成點啊？等錢使咯，係嘛？咁等錢使要點算啊？要變賣咯。OK，嗱，變賣就大鑊啦，因為你啲股票揸咗咁耐，你揸嗰啲位可能好高，你可能嗰啲資產呢，佢唔 mark to market 嘅，我係好懷疑唔 mark to market。你一變賣就大鑊啦，所以我懷疑呢，就逼住就要頂高個 A 股。喂，大佬，你6000點買，3000點變賣，你一賣你就成 set 資產全部都腰斬噶咯，咪仲大鑊過樓市？樓市你都係斬2成啫，2-3成啫，你股市可能斬4-5成。好啦，於是係啊，於是佢要錢嘅話，一定要賣嘢。係啦，嗱，呢個我猜測啫。好啦，咁你谷高個市啦，主席好開心啦，跟住發覺谷高個市變賣咗啲錢係我嚟填氹嘅，咁我谷高個市係做啲乜嘢？原來我嚟填氹，哇！仲要，所以佢咪要谷高啲啲，嗱又唔好谷到太高，仲要益咗嗰啲好高位可能去炒吓，然後而家套現甩身嘅人，嗰班人就走鬼咗啦，基本上就係，即係仲要谷高個市俾呢班友套現，呢班友唔係既得利，唔係集班子嘅既得利益集團，咁啊一聲令下，一下震怒，你俾人走咗錢，
即刻叫停佢咯。嗱，我係懷疑個事情發展係咁樣。如果唔係咧，好難解釋點解咧，即一啱啱開始炒起就嘣一聲就抌翻落去，係嘛？即簡單變成就變咗分贓唔勻，就竟然益咗呢一班友，我覺得係咁樣。但如果你咁樣諗咧，就應該係中國點解谷高個市啦，加多個人落嚟啦。呢個點解釋佢點解要谷高個市咧？嗰個就係高盛啦。高盛個亞太舵手施南德咧，其實呢一排咧係經常喺呢一個門面上面宣傳咧，就係喂中國個股市未升完㗎，中概股要升㗎。咁啊，亦都係頭先嗰啲數據都係某程度上一部分佢嘅，就係嗰啲咩儲蓄率好高啊。如果一次過入落股市嘅話咧，應該有排升嘅。咁加上其實外資咧已經係好想加入中國㗎啦，咁所以咧。有機會咧就會個高位繼續，咁啊同佢唱雙簧嘅咧，包括就有呢個港交所嘅陳長廷出嚟講，中國嘅資產由不能投資去到不能不投資啦，外國嘅人咧都開始要俾錢落嚟啦，咁所以咧係唔係呢個時候咧一定要頂高個市？嗱，港交所嘅我明啊，因為港交所其實近排好好個收市個成績係3000幾億喎，每日收幾億呢個咁嘅印花稅㗎，香港政府係 OK 正嘢嚟㗎，咁但係個問題啦。高盛點解要坐埋呢台戲嗰度咧？呢個又真係好容易解答啦。我答兩樣嘢先，我答一樣嘢，我再補充多一樣嘢。首先呢班就梗係食你中港，即係叫中點樣講咧？食你中國水啦，簡單講。所以點解華爾街之前咁反感呢個咁嘅反全球嘅睇法，就因為食到舐舐脷啊嘛，係咪？佢哋做咩角色？佢哋做 broker 啊嘛。broker 就係話將中國嘅錢 invest 去啦，或者將海外錢帶去中國嗰度啦，咁樣咁佢就食呢條水啦，咁樣。咁所以呢班其實係咁人就博士之前仲講啦，就話其實佢都呢啲都唔知係咪外資嚟嘅，已經可能係其實係北水，係咪？即係改頭換面，即係好簡單。有個中國投資者，佢喺高盛開戶口，咁嗰啲係北水定外資啊？嗱，呢個問題好哲學喎，呢個問題 OK， 但係唔好理啦。我係 iBank 嘅，我淨係想做生意啫嘛，我理得你啲錢入定錢出啫。係咪？咁而家好明顯錢係唔入噶啦，咁最好嘅生意咪錢出咯，係咪？咁由中國入 A 炒高 H 股又係一種錢出，炒高 A 股又係一種錢出。我唔理你最尾邊個袋，總之你炒高我就有生意做，係嘛？我亦都繼續能夠有生意做。嗱，你諗下，如果 AH 股都冇得炒嘅話咧，呢班友就收工噶咯噃，有咩價值啊？有咩存在？有咩存在價值啊？呢班友？翻老家咯，因為佢其實打 HR market，轉去日本市場都唔得㗎。都得，但係呢班友就太遲啦，恐防。同埋呢班唔係真係可能直接外國派嚟嘅 trader，佢哋係 local trader 嚟㗎嘛。即係話佢為咗要做中國生意，佢喺中國度揾一班人請一班人。呢班如果唔再有外來資金去炒呢個中國股市，就炒呢班友㗎啦。即係好似你咩銀行都係㗎。係嘛？我成條 team 咪掹走佢咯，咁樣樣。所以佢哋唱好 local， 即係佢哋算係 sell 晒嚟噶嘛。唱好呢個中港股市咧係好正常嘅。不過就答多樣嘢就究竟而家呢個咩狀況咧？咪又係跟車太貼咯。我哋經歷過好多次啦。係嘛？又係你問我咧，我係擔心一樣嘢嘅，因為高盛點解佢做咧？佢有另外一個問題，佢都會有少少 hidden。就學你話齋，佢 sell side 嚟。係啊，佢唔止係 sell side 嚟添㗎，佢亦都係幫 IPO 上去嗰間 iBank 嚟㗎嘛。咁佢自己喺個媒體入邊訪問咧，亦都透露過咧，就話嚟緊會有200隻上嚇，即係排緊隊呢幾年。咁跟住個問題就係，所以你唔好炒得太過無謂啊，係咪先？你前嗰輪咪試過咯，嗰個我唔記得咗嗰個咩？熊貓奶茶定係唔知咩貓奶茶咧，咪喺個市場低位嘅時候上 IPO 噶嘛？咁間嘢都其實冇乜人，其實佢根本上冇人買飛㗎，唔夠飛剩㗎。咁但係你調翻轉就係，如果個股市暢旺，我有200隻 IPO 喺後邊，咁你起碼我即係收飛我都收翻足夠先啦。即係呢個係好重要嘅。係啊，你繼續講。但係我好無聊咁問喎，就係嗱，based on一啲好低能嘅原因，譬如話頭先 IPO 上啦，你嗰啲要幫手揾食嘅原因啦，同埋加上咧就係過往高盛叫人哋睇好個市嘅業績啦。喂，其實我哋會唔會唔覺意佢係接火棒嗰個嚟㗎？唔會，佢係散貨嗰個嚟嘅。嗱，你睇翻對上咁多次大合奏啊，你叫外資大合奏啊嘛，佢哋梗係一定係合奏團之一嚟㗎。你諗下，對上一次各位網友提翻大家嘅記憶，邊一次我哋最有印象嘅大合奏、大唱好合唱團啊？2023年啊嘛，係嘛？Covid 開關啊嘛，Covid 仲報復性嘅內銷，仲當時高盛定 JP 其中一間㗎啦。都有高盛食啊！佢哋講乜嘢啊？
你唔買 A 股，呢將會係你最大嘅失敗啊！跟住然後亦都啱，啊因為佢哋係揸咗成手 A 股嘅嗰陣時然後半年之後咋，4、5月咋，我都幾肯定係 Goldman Sachs 啊，買 A 股係今年變成最大嘅失敗啊。JP Morgan 啊，由3月講乜嘢啊？又唔係3月定5月啦？佢話 A 股係咩啊 ？uninvestable 啊嘛，跟住然後改口啊嘛。喂，大家歷歷在目啦，都好簡單啫嘛。呢啲咁嘅炒 AH 股，全部都係炒政策，即係話你知道政策放水，咪有得炒咯。咁你做啲乜嘢啊？好簡單，我知道政策將會放水，我入定貨。咁然後一炒起啦，我同大家踏入就好啊，唱好啦，掂晒啦，勁到爆炸咁樣樣，跟住點咩？食糊咯，放火。係啊，咁今次一樣嘅啫。啫。嗱，今次一開始，我相信係有組織地要炒高個市嘅 A 股，係咪？喂，你升得咁3600，仲有嗰啲券商啊，係咪話咩開戶率係上年嘅160% 啊嘛？上星期我同大家匯報咗嗰個融資，即係個孖轉嘅總額係經已直逼2015年啊嘛。呢啲一定係放水噶嘛，一定係有指令地放水啊嘛。咁放水為咩啫？咪炒高個市咯，咁咪大合奏咯。點會咁快殺停啫？係嘛？所以我先懷疑就係話，發覺喂根本都第一唔係益唔到經濟，亦都益唔到你哋嗰個既得利益集團，反而可能係之前嗰堆利益集團就揦到錢走，甩咗身走，嬲俾我都嬲爆啦，大佬係嘛？即刻 call，即刻追翻晒佢哋，1蚊都追翻翻嚟啊！別讓邊個走了啊！咁嬲啊，真係咁離譜啊！但呢個你覺得香港嗰個嗱？而家其實我覺得個香港個牛市係好暢旺嘅，即係好健康。香港呢次唔好影響香港港股嘅嚇。香港仲有佢嘅，因為我就諗緊，其實都幾 OK 啊！香港恒生指數喂25,600，喂而家即係大家講緊話，唔知係咪12月去到3萬定4萬啊嘛？又是但啦，一升自己講26000，係咪一去到25000就仲唔26000？又去唔到26000，又去到26000。我講幾多次，咁你就去到嘅理論上。OK 嗱，港股有其神聖任務嚇，咁呢個棚咧就似乎好有繼續價值延續落去嘅，咁你就乖乖地唔好出去撩事鬥非啦，悶聲大發財，韜光養晦，係嘛？你唔好咁戰狼啦，咁樣樣，咁呢啲咧，咁香港政府會點做咧？就真係影響，即係影響唔到啦，好自為之嚇。係咪？不過講真喎，呢半年其實係相對地個戰狼係少咗好多噶嘛。其實近半年係都冇，因為真係有幾耐冇見鄧炳強啊？好耐冇見啦。有前嗰輪咩香港議會出咗嚟啫嘛，但係僅此而已嘅啫。OK 嘅。香港議會其實你都發覺佢係遲咗少少嘅，因為我懷疑佢哋即係鄧炳強都問咗個問題，我係咪真係要通緝佢？即係係咪？咪嗰啲基本 OK 嗱，嗰啲未至於令到嗰個外國會打金融戰嘅繼續制裁嘅。但你有幾何建葉太又即係 send 去 New York 咩 New York Times 啊，又或者去 Financial Times， 你發覺好耐冇做呢啲嘢啦，已經好耐冇做啦，係啦，咁啊，所以就點樣講啊？就叫做希望繼續保持住呢種咁樣嘅繁榮落去咯，係咪？正所謂大家都想香港好，係咪？喂，你問我覺得香港個股市係唔差嘅，搞到我近排都好有心喐喐地。哇！各位空少，各位網友，喂，有貨，好小心。馮同學來了，心喐喐地係咪應該要 hold 翻啲港股？係咯，但係我係其實好難 hold 港股，因為我發覺香港政府佢個即係恒生指數咧，喺美國嘅市場係冇任何 ETF 嘅，好癲㗎喎。係佢得個金融，佢淨係得 China 金融指數同埋得金融相關。係啊，冇錯。係啊，唔得嘅，非常之少。佢唔可以放，即係呢級嘅金融指數都係華爾街傑作嚟噶嘛，即係呢個絕。所以其實係有一班錢係透過中港股市。喂，講真啦，撇除美股之外，你有幾多時好似香港每3000億喎？即係話美金係講緊成係先啊300-400億美金嘅喎。會啊，係啊，你唔係個股市係好大，犀利呢度都仲係啊，所以你難怪咁多外資仲喺香港度揾食咯嚇。咁但係
你唔好你靜雞雞就唔會人搞你咯。你唔好去辣着特朗普啦，大佬。佢得閒佢就搞你噶啦，係嘛？咁不過近排唔係佢最煩嗰樣嘢就係前嗰輪掹走咗好多 pension fund。其實而家個股市點解升唔翻以前咁樣啫？就因為而家呢啲全部 hedge fund 啊，短嘅簡單嘅錢嚟嘅啫嘛。即係入去炒一炒就走嗰啲。你以前個底咧係有一堆 hedge fund 喺度咧，你跌極有個譜啊嘛。即係你呢堆 hedge fund 坐住呢啲冇問題嘅，有 hedge fund 都冇壞 ，hedge fund 都多錢。唔好理佢長定短，你留喺度玩就得噶啦。最驚你唔來啊嘛，我理得你長定短啫，係咪先？係咪？而家最怕就係佢，即係佢只要增加個交易成本，其實都已經好大影響噶啦。不過呢啲唔發生，我哋唔好危言聳聽啦，係咪？總之就好所以我哋係時候我會今日去好好地研究下有冇一啲，即係總之咧，股市咧，即係嗰個風險咧，大家即係我哋都講好多噶啦。OK， 咁啊反而呢個時候，梗係推下你啲債券班啦。你睇個10年債息。所以我哋好早部署噶，OK？咩？我哋唔使推債券班啊？點啊？我哋啲債券班已經結束咗，完咗啦嘛。上個月已經完咗啦嘛。所以我哋唔會等佢升咗，我哋先至報債券班。你好似你係咪有講穩定幣噶嘛？嗱，如果你籌備嘉賓咧講加密貨幣咧，喂呢個我又想參與下學下嘢喎。呢個係我哋下一個重大部署啊！呢個各位網友，穩定幣係有啊，不過係9月，你講啱啊，順便出埋廣告啦，就係呢一個9月13號穩定幣嘅美元大解構啊，就美元穩定幣大解構講座就係阿蕭公子同阿 Thomas 喺9月13號度做，咁但係呢個講座其實穩定幣我哋唔係講叫大家買穩定幣，冇意思嘅講穩定幣，係冇嘢，即係認識下啫。但係加密貨幣要值得講嘅，即係如果你有適當嘅恰當嘅嘉賓的話，係咪？喂，其實英外語都得嘅。我覺得係值得試下喎，因為加密貨幣咧，其實而家有個好大嘅問題啊！嗱，如果你炒幣值嘅上升咧，穩定幣幫你唔到啦，即係佢唔會幣值上升啦。但係其實加密貨幣呢啲，我哋就會喺個講座度講，佢喺個社會上面有一個好奇怪嘅功能，而嗰個功能唔係咁邪惡嘅，就係我哋 daily 都要用到嘅。咁所以嗰個功能咧，個穩定幣就非常之重要。所以反而我哋調翻轉睇 imply 咗啲穩定幣嘅公司咧，其實呢幾年應該，如果美國政府真係生性嘅話咧，其實就應該係即係真係會喺美國度有個 position。唔緊要，嗱，堅尼地未有嘅話咧，財富 BB 班有加密貨幣嘅相關內容，亦都有個2小時嘅加密貨幣 BB 班嘅相關內容。你追住我哋啲班一樣嘅喎，呢啲根據呢一個 Ligu 新年財一樣，呢啲叫豬。買都要送你，臨尾都要整翻套。OK， 各位網友，嗱，最後我哋嘅就咁樣作結啦。牌品好，人品自然好，幾難嘅牌都要打落去。OK， 好啦，係我正想講，其實仲有個廣告噶，我哋黎博士係要買呢一個中文書信閱讀同書寫。原來比我想象中人多。即係呢個，因為我通常預就係5個人開班嘅，咁但係 more than that，咁就係呢個赤讀文組講呢一個禮失求諸野寫好中文嘅班即係嚟緊我哋都會搞少少嘅經濟組嘅班，賺到少少錢咧就會開啲文學組嘅班。咁而家嚟緊我哋可以繼續話俾大家聽係傾緊新嘅文學一啲嘅文史哲班非常之即係艱澀嘅，但係我覺得人少少4-5個人開就得㗎啦，我哋唔使太多嘅。好，我都希望我對抗日史都有興趣，係咪先？咁快啲開下相關議題。好啦，喂，多謝各位網友咁多支持，咁就支持堅尼地同埋小弟CC新聞同埋財富 BB 班，下集節目再見 ，thank you， 拜拜。喂，今日節目咁快又睇完，聽日先有最新一集，點等啊？世界末日㗎啦！即刻加入我哋 CC 工作室嘅 Patreon 會員，星期1至5每日多一條片睇，甚至更多。最低消費每月美金5蚊，3個級別，細火5蚊，中火10蚊，大火20蚊。究竟有咩分別？登入我哋嘅 Patreon 網站就會解釋俾你聽㗎啦。即刻加入，收看我哋嘅 Patreon 特別內容。節目見啦，拜拜。DeepSeek 嘅冒起，特朗普嘅關稅，中美科技戰，係引爆科技股泡沫，定係投資未來 AI 嘅機會呢？ AI BB 班節錄超過2小時嘅節目內容，博通、Marvell、AMD、Palantir、Intel、ASML 6隻晶片半導體科技股嘅分析研究。想知道我哋點樣拆解呢幾間公司嘅發展同埋走向 ？AI BB 班喺財富 BB 班同埋 CC 工作室嘅 Patreon 同步上架。
馬上訂購，多謝支持。今日開始理財投資。大家好，我係 Kelvin。由於香港嘅罪案越嚟越嚴重，騙案橫生，保安局局長講，1至10月每日超過100宗騙案，增幅超過50%。講估係咁就好啦。CC 工作室懇請大家盡量提高警覺，保障自己嘅私隱財產，唔好俾啲匪徒有機可乘，唔好再加重政府嘅負擔。Patreon 馬上轉私隱設定，電郵社交媒體更換密碼。如果你認為你任何一個賬戶有風險，直情成個鏟咗佢，包括 WhatsApp、Signal、IG、TG 等等，盡快將所有資金調離危險嘅地方。你對我哋嘅支持重要，但你哋嘅安全更加重要。盡我哋嘅公民責任，打擊全香港最大嘅犯罪集團，人人有責。